面試編號4689，你可以入嚟啦。呢位先生請問叫咩名啊 Zero。哦，叫 Zero。有冇帶 CV 咧 CV 啊，我唔記得帶喎。唔好意思啊。阿 Zero，你係咪第一次見工㗎？係啊。通常我哋第一次見工咧，係應該我哋話請錯你先坐嘅喎。我哋未講請錯，你已經坐落嚟啦。咁係咪要起身啦我？啊，算啦，我起身。你可以坐低啦，唔該。唔好意思啊。好。阿 Zero 啊，你知唔知呢份工咧係見啲乜嘢㗎？應該係賣下嘢嗰啲啦。都可以咁講嘅。咁你有冇類似呢方面嘅工作經驗之類啊？冇喎，我係啱啱畢業出嚟揾嘢做喎。哦，第一次揾嘢做。嗱，我哋呢份工咧就係 sales 嘅，好注重嘅就係咩咧？點樣同人交流？我哋想知道嘅就係你有冇呢方面嘅能力？點樣同人交流？不嬲我好擅長啦，即係平時都約咗好多 friend 出嚟玩啊，去唔同地方食嘢啊咁樣啦。咁同埋有啲時候我都會都係咁啦。咁不如我俾個情景你試下睇下有冇辦法去到處理啊。因為頭先因為而家我講呢個情景其實都係一般做 sales 嘅工作會常常遇到㗎。咁如果有一日有個顧客咁佢就買咗嘢，咁佢就離開個鋪頭。咁佢離開嘅時候咧，嗰個防盜裝置就突然間響，咁你會點做咧？隔離一衝過去，截停佢，老細，你好似未俾錢喎，咁樣啦，咁就拉翻入嚟。你覺得咁？你覺得你用呢個態度去接去對待啲客人，個客會唔會滿意啊？個客會嚇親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嚟到去處理類似嘅事咧？咁唔通行埋去同佢講，老細俾次機會，老細，你件貨好似未俾錢，咁樣。明白。咁睇嚟，你都似對一個嘅技巧，好似都仲需要稍為磨練下喎。咁磨練咪啱你請咗我咪有得磨練咯。咁唔該晒你，Zero，你翻嚟等消息咯。好啦。好。咁就得啦。就得啦，再見。拜拜。